喂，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啦。小編咧就啱頭先佢講嘅，而家嚟到呢個一房單位啦，347尺嘅。點解小編推薦咧？有原因㗎。嗱，佢啲細節位做得幾好，你睇喺度細節位係啦。咁呢度一開嘅，小編唔知可以唔開佢咧。好嗱，廁所名廁，呢個係一房單位喎。咁小編頭先試咗就唔好再試佢夠唔夠闊啦，係啦。咁佢嗰啲蒸焗爐啊、雪櫃啊，就喺晒依邊嘅，係啦。個人開係啦。雖然呢個雪櫃唔係好大，大概米5米4左右，係啦，但係夠用嘅。嗱，佢有個好特色之處嘅，咁我帶你睇咗個廳先啦。個廳呢邊都係望翻獅子山嘅方向嘅，係啦。採用咗3合1嘅露台啦，咁都係基本嘅開放處啦。咁呢個可能就冇頭先嗰個兩房咁好，有個中洞嘅，係啦。呢個頭先我哋入咗嚟，所以我哋睇翻開餐先。係啦，呢度有咩好處咧？你望望間房，係咪好大咧？蒙咗添啊！再影多次啊！唔好意思，我部機唔知我蒙咗，可能跌咗一啲。係啦，咁有咩好處咧？依家其實咧，我哋啱啱研究過，你會見到上邊1部、2部冷氣，燈掣1個、2個，仲有2隻窗，一隻主窗，一隻副窗。其實咧，佢可以預你咧做間2房，點做咧？喺呢度中間主劃一半，係啦。咁道門可能要改一改咯，係啦。咁可以做到2間房嘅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你買嗰陣時候係呢一個 size， 咁你覺得2間房夠住嘅話，你咪唔使改咯。如果自己有小朋友嘅話，你咪間多間房俾佢咯。OK 嘅，而家呢個700零萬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小編就講到呢度先。嗱，有興趣可以聯絡小編都係，係啊，家添唔記得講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